青馬橋底風景優美嘅地方啊！車過嚟啊，14蚊啊，雷公打過嚟啊！小心啊，江北啲電話，呢個攞到啊！呢度有一層，下邊嗰層係火車嚟㗎，係啊係啊，上邊先係行車，下邊行火車亦都可以行車。你冇睇佢咁薄啊？兩層㗎，上下層行車嘅。有兩層嘅。有冇啊？好多都釣唔到啊！嗯。火車經過啦，火車經過。下邊嗰層有火車，如果打風嗰時，車都行下邊。兩層嘅，你冇睇佢咁薄嘅。呢度釣魚嘅好地方，呢度有咩啊？石狗乾啦、油錐啦、臘魚啦、黑臘啦，石狗乾最好嘅呢度。